日式嘅裝修風格，平日都會爆晒人嘅一個燒烤鋪頭，仲有168蚊嘅加州蚌刺身。燒烤嘅串燒種類任君選擇，燒出嚟每一樣都係卜卜脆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食串燒啊！話說咧，我自己咧同啲 friend 咧就好中意食串燒嘅。我之前咧喺旺角度食串燒咧，一個人咧平均消費啊，差唔多要400蚊港紙啊。咁返深圳就唔同啦，就可以同大家實驗呢一個串燒自由啊！今次咧就揾咗一個比較平嘅、性價比比較高嘅串燒咧，同大家去食。咁呢一間鋪頭咧就叫做炭番長串燒。講交通路線之前咧，同大家講一講，咁我之前咧拍炭番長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佢就喺原本嗰間鋪頭度嘅，因為佢已經租約期滿咧，就搬咗去後邊嘅一間新嘅鋪頭度啦，有全新嘅裝修。咁食嘅嘢咧，同我條片食嘅嘢咧完全一樣嘅，只不過係個交通路線同埋個鋪頭環境有少少唔同嘅啫。依家即刻同大家行過去，大家可以坐9號線去到元嶺站嘅 H 口直行，直行之後咧前面過馬路轉左，到咗馬路位啦，跟住我依家行過去對面馬路，再一直行，行到嚟水東城呢一個位啦。咁之前炭番長咧就喺呢一個位嘅，咁我哋繼續再向前行，行到前邊咧見到呢一個鵬盛一街。鵬盛一街斜對面咧，大家會見到呢一個木屋燒烤嘅，木屋燒烤再行入去咧就會見到佢間鋪頭噶啦，就喺呢一度啦，炭番長串燒啊！依家佢鋪頭咧左手邊呢一度咧就係揀串燒嘅地方啦，咁而右手邊呢一度咧就係大家坐低食嘢嘅位置啦。依家佢戶外個位置咧係比之前多咗好多啦，同埋佢用咗好多唔同嘅燈光啦嚟佈置佢嘅。如果話你唔中意坐戶外嘅話咧，其實上邊咧都會有位置嘅。咁上面嗰個環境咧，大致上咧就係咁樣樣噶啦。嚟呢一度食嘢咧有2個玩法嘅。第一個玩法咧，大家就可以喺大眾點評度叫套餐啦，雙人餐都係100蚊到100中左右。叫套餐相對嚟講比較優惠啦，但係同時嚟講咧就俾佢 quest 死咗你食啲咩啊。所以咧我就唔叫套餐啦。出邊攞嘢食嘅話咧，佢大眾點評亦都有個代金券嘅，86蚊咧就可以代100蚊，相等於你打咗個86折啊。呢邊就係佢嘅飲品櫃，飲品櫃我哋一陣先介紹佢呢一度有咩串燒先。佢呢一度嘅食物咧，隔離咧都會寫晒啲價錢嘅，非常之細心啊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牛油蛋黃吐司啦。咁佢依家淨係一個吐司嚟嘅啫。咁一陣咧，如果你攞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拎佢去加工，職員會幫你燒嘅，就用牛油蛋黃幫你燒。咁呢一啲咧就會用明太子幫你燒啊。跟住隔離仲會有一啲香菇啊，跟住呢一個就係明太子玉子啊。一陣喺啲玉子上面應該都會加啲明太子上去嘅。跟住呢一邊就有菠蘿啦，跟住腸仔，跟住仲有一啲煙肉啊，包住一啲鵪鶉蛋。呢邊就有蘑菇蝦滑啦，同埋蘑菇魚滑。佢喺個蘑菇入邊咧填滿晒一啲蝦滑同魚滑入去啊，幾有創意嘅。食落去咧就冇咁單調。咁呢一邊咧就有青椒蝦滑同埋青椒墨魚滑，跟住同埋青花魚。跟住呢一度就有鰻魚玉子、鰻魚同埋多春魚。多春魚我一陣要攞好多。跟住仲有呢一個牛五花菠蘿、豬頸肉同埋呢一個五花肉。哇！佢五花肉串得好靚喎，好均勻喎呢一個五花肉。跟住呢一度咧亦都有一啲牛五花秋葵，又係用一啲豬肉咧包住一啲秋葵嘅。跟住呢一邊仲有豬五花韭菜，都係包住咗啲韭菜喺入邊嘅，同埋呢一個豬五花青提。佢哋嘅負責人話咧，佢哋會用一啲當季嘅水果咧嚟做一啲特色菜嘅。跟住再睇啦，呢一度咧就有啲雞心啊、雞肝啊同埋雞腎、雞內臟咁樣樣嘅。跟住再隔離咧有啲雞翼啊、雞皮啊同埋雞軟骨嘅。跟住咧仲有呢一個雞腿肉，即係雞髀肉啦，同埋呢一個雞髀紫蘇，用咗紫蘇葉嚟醃製佢。佢中間就串咗一啲紫蘇葉，佢就係將一啲雞嘅內臟啦串埋雞蛋咧一齊煮嘅。呢粒雞蛋咧仲係未生出嚟嗰啲雞蛋。跟住再睇埋牛肉類先，呢一個就係牛五花京葱雞腿，牛舌15蚊一個啫喎，唔貴喎。呢啲香港食真係天價。跟住呢一度亦都有一啲牛五花芝士玉子卷啦、鮑魚牛
牛肋條啦，將啲鮑魚同牛肋條串埋一齊，同埋一條整條嘅牛肋條嘅。跟住就到海鮮類，海鮮呢一度有三文魚頭、三文魚骨、三文魚腩翅，同埋呢一個鮮活鰻魚嘅。佢哋每日嘅海鮮咧都係即整即做俾大家嘅。呢個鰻魚咧，啱啱負責人就話每日新鮮劏出嚟嘅，咁就要一陣食過先知啦。跟住呢一度仲有生蠔，哇！生蠔好大隻，同我手把一樣咁大隻，同埋佢生蠔咧洗得好白淨。跟住仲有呢一個蝦。跟住佢仲有帶子、鮑魚同埋呢一個魷魚。我老婆見到呢一個魷魚一定會好中意啊！跟住仲有呢一個黃腳臘啊，同埋呢一個黃魚。我老婆又係好中意食㗎呢個黃魚同埋呢個魷魚。佢串燒呢一個位呢個細節做得幾好嘅，將豬啊、牛啊、菜啊、魚啊、海鮮咧全部分類好。再睇埋佢個啤酒櫃。食串燒我諗冇人唔飲啤酒啩？食串燒飲啤酒係人生一大樂事嚟㗎喎。呢一度有青島啤酒。跟住仲有藍妹啤酒啦，呢一個百威啦，我未飲過呢個口味。跟住我哋平時經典嘅口味啦，去 KTV 一定會飲㗎啦，呢一個百威嘅口味，同埋呢一個哈爾濱啤酒嘅。冇酒精嘅飲品咧就有呢一度，有啲維他奶啊、和老吉啊、天地一號啊、椰汁啊、水啊、雪碧啊、可樂汽水咁嘅，全部咧都係我老婆揀嘅。咁我老婆咧暫時又揀咗咁多嘢，我哋準備攞去加工。揀完晒之後咧就去佢收銀台呢一度啦，俾佢計數就 OK 啦。跟住咧我哋就再叫咗佢呢一個象拔蚌刺身啊，呢一個象拔蚌刺身咧好抵玩，168蚊，仲要係加州蚌嚟。我哋嘅燒烤全部都燒好啦，好豐富啊，燒得好靚啊，離遠都聞到燒烤嗰種香味。跟住再嚟呢一個象拔蚌刺身，好大碟喎！我原本以為佢係細細碟嘅添，原來佢份量都幾多，夾翻嚿先，晶瑩剔透喎。點翻啲壽司豉油，我唔客氣啦，再食多嚿先。再嚟多口。我差唔多都有3年冇食過象拔蚌刺身啊。講真，佢嗰個加州蚌象拔蚌嗰個刺身係唔錯嘅。佢全部象拔蚌咧都係切得好薄啦，一入口嗰下咧係好爽彈，係好爽彈，好鮮甜咯。首先同大家試下呢個雞皮先。燒得好乾身啊！呢個雞皮好脆啊，跟住佢上面咧都係加咗一啲椒鹽粉啦，食落去唔錯唔錯。再食呢一個多春魚，哇爆晒春出嚟喎，好多春喎，同埋佢燒得好脆啊！佢呢一啲燒烤咧，全部咧落嗰啲鹽啊、孜然粉咧都唔會話落得好多，因為之前咧去過好多間咧都係好手殘嘅，係咁落嗰啲孜然粉咧搞到好鹹。呢一間燒烤啱啱食咗幾樣嘢咧，佢燒出嚟咧佢係落得啱啱好，淡淡嘅一個鹽味，跟住再嚟呢一個墨魚滑蘑菇，我老婆一路望住我食呢一個嘢，幾嚟吃啊！呢一個墨魚滑非常特別啦，一咬落去嘅時候，啲蘑菇汁同時爆出嚟咧，嗰個口感、嗰個質感係好正。再食埋呢一個蝦滑蘑菇先，啲蝦滑包晒入去啊！佢用啲蝦滑填滿咗呢個蘑菇啊，好滿足啊！呢一個蘑菇咧過到嚟，一定要食，一定要食，一定要食。跟住再食埋呢一個燒鰻魚，佢呢一個鰻魚個皮燒得好脆啦，跟住加埋呢一啲白芝麻上去燒咧，唔錯唔錯。食咗頭幾樣咧，全部都係冇中伏。再食多個五花肉先，今次剪佢少少辣椒食，因為我老婆都話佢啲辣椒係好正。個五花肉層次分明啊，食落去嗰個口感咧又唔會話好油喎，跟住再加埋佢嗰個辣椒咧，微微辣嗰個感覺咧唔錯嘅。準備食第二彎，啱啱嗰啲多春魚啊、鰻魚啊、雞翼雞皮咧都係好好食嘅，所以要再攞翻嚟食。準備開始食第二彎。準備走啦！星期二夜晚7點半嘅情況，好多人啊！如果大家過嚟嘅話，盡早過嚟啦，因為之後呢就好多人會食完炭番醬出到嚟外邊呢一度啦。好老實講，炭番醬呢同其他燒烤唔同嘅，佢係燒得特別好食嘅，同埋種類都好多可以俾你選擇啦。所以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，不妨特登過嚟食下佢嘅燒烤啦。咁好啦，咁呢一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俾個 like 我啦，訂呢個頻道啦 ，follow 我 IG 啦，有咩好食嘅嘢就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啦，我都會去試嘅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